Hello，阿 Jack。Hello，嗱，咁啊，你就快會開演唱會啦。係咁不如講下今次演唱會個 concept 係點樣樣？今次我嘅演唱會 concept 就係叫做 The Shape of Breathing 嘅。咁我就覺得人生你可能面對唔同階段嘅自己，都會可能有唔同嘅情緒，而嗰個情緒都可以係一個形狀嚟嘅。咁點解會呼吸呢？就係好想提住大家，你面對呢啲難關嘅時候，你記得要去深呼吸咯，因為深呼吸係可以幫你呢啲情緒可以抒發到，同埋令到自己好容易釋懷多啲咯。係咁，所以今次呢個 show 其實係提大家要記得呼吸嘅一個 show。咁你唔同呼吸嘅狀態其實係點樣嘅咧？你可唔可以有你自己嘅經歷去分享下？唔同呼吸嘅狀態啊，其實喺我今年嘅歌裏面都好多都有講到，即係無論你嘅成長背景啦，跟住原生家庭啦，又或者你對於細個嘅時候你諗嘅大人社會係點樣，去到你都真係長大咗之後，個世界原來冇你想象中咁美好，又或者你內耗啦，你面對嘅可能曾經嘅感情問題啦。咁有好多都係會喺你嘅心靈上面造成一啲碎片，咁而呢啲碎片其實我覺得係可以重組，去再賦予佢一個新嘅生命嘅。咁所以係咯，我覺得今年嘅歌其實都已經講咗好多我自己想講嘅嘢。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嘅話，其實都應該會知嘅，係。上一次咧開 show 就係、即係 solo 咧，就喺會展啦。係咁啊，今次就喺呢一個亞博啦，咁個場地就大咗好多啦。係對於你嚟講，你而家個諗法其實係會唔會覺得哇，都有啲挑戰喎？因為個場地又大咗，同埋頭先都聽你講話會展個場地係即係四四方方嘅，但係咧亞博嗰邊就長啲嘅。咁對於你釋放你自己唱歌表演嗰個 power 上面，你自己有冇諗住點樣調教？其實每個場地都會有佢哋嘅特性嘅。咁今次亞博 Arena 咧就係偏向長方形。咁而我成日都好擔心咧，演唱表演者個能量咧傳送唔到去到場館最遠嘅嗰個觀眾度。咁所以今次都睇咗好多唔同嘅 show，參考完之後都有去嘗試解決呢個問題，咁令到表演嘅情感可以直接去到觀眾嗰度咯。咁 so far 我哋無論舞台設計啦，跟住個能量啦，我哋都有即音響嘅擺位啦，都盡量我哋都有研究咗好多咯，希望俾到觀眾有最好嘅體驗咯。嗱，音響個擺位嗰啲就即係可能觀眾未必會即係好 get 到啦。咁但係可能對於你釋放出嚟嗰個能量咧係好直接嘅感受嘅。你自己為咗呢今次嗰個 show，你特備即係有冇特定去準備啲咩？可能做多啲 gym 啊，即係等啲氣啊勁啲啊，定係還是有冇啲特別 planning？今次準備個 show 咧就運動，我覺得就需要嘅，即係無論帶氧啊，一啲重量嘅訓練我都有做嘅 keep 住。咁但係我覺得同以往嘅 show 唔同咗，就係今次嘅參與部分就多咗好多，即係可能係一啲製作上面嘅嘢咯。無論 video 啊、video wall 啊，跟住音響嘅燈光啊，跟住成個 film 啊，我都有參與喺入面度。咁而每樣細節嘅嘢，我都想用一個最好嘅方法去呈現咯。咁所以今次嘅參與度係特別多嘅。係內容方面咧，可唔可以講下大約會係同上一次有冇啲乜嘢好明顯嘅唔同？首先個主題上面就已經好唔同啦，一個係 Across the Universe， 就另外一個咧就係The Shape of Breathing。咁首先已經係一個好唔同嘅主題，想講嘅嘢都唔同咗。咁係咯，大家入場就會感受到㗎啦。係啊。係咪頭先即係都有講可能會真係 into 嗰個成個 piece 去咁樣去做，即係未必會真係一嚟就同好多歌迷話哇，大家俾掌聲打一齊嗌，即你未必會咁樣做，即係你係等佢哋慢慢沉浸喺嗰個世界嗰度。係啊，今次希望都係用一個比較
想大家入場就係頭一 part 一定係好似睇緊一套劇又或者一套電影咁樣，係會俾我牽動住我情緒。咁都唔算，應該嗰 part 就唔算好多交流嘅一 part 嚟嘅。咁但係去到可能尾段嘅時候，我覺得都要抽離一下，跟住呢個其實都幾我嘅一個演唱會咯，即係阿 Jer 佢本身嘅演唱會就係咁樣表演，頭一 part 就係咁，之後先至會頭一 part 好少講嘢，之後先至會多啲同觀眾嘅交流咯。嗯，對上一次你自己睇 show 咧，即係你自己作為觀眾咧，有冇邊一啲 show 係真係佢好牽動到你嗰個情緒，而你係好想做到就係嗰種效果？呢排都睇得好多 show，我覺得幾好睇就係 Collar 個 show 咯。佢令到我有少少技癢，即係好想跳舞咯。即刻就想出翻首跳唱歌，係啦。咁牽動到我嘅情緒㗎，因為見到佢哋都好努力喺台上面表演，跟住每一 part 都非常之精彩，係。係。咁啊頭先都有了解到就即係你今年出咗3首派台歌啦，咁你應該為咗演唱會應該會再出一啲新歌㗎嘛？咁係咪都有真係有啲快少少 upbeat 啲，等你可以跳下舞？快歌就應該冇啦，係啊，但係今年就因為我嚟緊會出碟，咁而家都係籌備緊嗰隻新碟，而家仲有2至3首歌到啦，咁都唔係快歌嚟嘅，但係扣緊住演唱會主題嘅一啲歌曲咯。我有一樣嘢好想問嘅就係、其實咧你有冇啲咩方法養住你把聲？因為咧我有時睇過你啲 live 咧，有時候我都會擔心哇仔你唔好咁用力得唔得啊？我真係好驚你唱到傷咗。其實用唔用力，我覺得係好睇首歌嘅情緒，想觀眾去到邊咯。咁我啲歌就係想有一個歇斯底里嘅狀態底下，咁我冇理由用一個超級舒服嘅狀態去唱嘅。咁個 message 本身就唔係咁。係啦。咁而保養聲我就 keep 住不嬲都有學唱歌，同埋我覺得瞓多啲覺咯，做多啲運動咯，咁就會令到把聲會保養得好啲嘅。有冇話唔準食一啲乜嘢？冇㗎，我冇特別戒口嘅，係。為咗今次演唱會都冇特別戒口嘅。盡量演唱會 show 前1個月，我諗可能到時食清淡啲咯，都要收少少身。咁但係我不嬲都冇話因為食啲乜嘢而會失聲啊咁樣嗰啲，冇，好少。咁你每一次入去錄音室咧，你有冇啲乜嘢錄歌之前啊？你有冇啲乜嘢要準備？有冇啲儀式你係要做㗎？有冇啲咩個人嘅習慣？個人習慣啊，其實我每一首歌創作背後都用咗好多時間心機嘅，咁所以首先你要去study 本身後面你想 present 個故事究竟係點啦，咁而你要好論每一個歌詞嘅文字究竟想講啲咩俾聽眾聽，你先至可以代入到作為一個歌者嘅心情。咁所以我諗係消化背後嘅內容比較多咯，而習慣早啲起身開下聲咯。係入到去就冇話，因為有啲唔同歌手都有唔同習慣噶嘛。即係你嘅習慣就係冇所謂嘅，入到去我個狀態係今日係咁就係咁啦，即係冇話要着拖鞋啊，即係 relax 啲啊。有冇啲咁樣嘅特別嘅個人嘅？都冇乜特別，可能我中意熄燈唱歌咯。係呢個比較特別。點解中意黑麻麻唱歌？咁熄燈先至可以跳到入去另一個世界，我覺得。代入到。咁啊，不如講下最新嗰隻歌《記憶導行》啦。咁啊，因為揾咗Supper Moment 嘅 Sunny 去作曲啦，咁啊青山大學隊編曲啦。不如講下嗰隻歌其實係想講啲乜嘢先？其實嗰首歌我同 Sunny 一開頭嘅創作就已經好想寫一段好刻骨銘心嘅關係，而嗰段關係你會每到一個時間你就會攞佢出嚟去諗翻，即係
有好多人話咧，如果你有啲傷痛嘅記憶咧，你就盡量忘記佢，唔好記佢。但係我哋今次就有少少想攞佢出嚟，去睇翻自己經歷咗啲乜嘢，又或者成長咗啲乜嘢，去到而家轉變咗啲乜嘢。咁所以出到嚟嘅歌詞啦、曲啦，其實都比較係鋭住個心去嘅，我覺得係啊。咁呢個創作班底亦都係我由細到大都聽Sunny啦，咁所以好想一路揾佢作曲詞啊。咁所以今次又做到，所以非常之開心。青山大樂隊都係一隊我一直以嚟都好想合作嘅 band 隊，咁都好想多謝靠叔。係啊，我哋喺個編曲嘅尾勾草咧，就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就諗起牧民呢首歌，咁就揾咗當時幫手整牧民嘅青山大樂隊去做我呢首歌，咁所以係有好多緣分喺度嘅，我覺得。咁你揾青山大樂隊嘅時候，佢哋有冇話嚇？點解突然間揾我哋？又冇喎，即係佢哋都每一位都非常之好，係咁所以又冇問特別原因啊。跟住一講嘅時候，佢哋都已經肯幫手。咁啊，Sunny 咧，你點樣揾佢？Sunny 我就不嬲都同佢有 keep contact 㗎。咁自從上一次嘅人類群星之後，我都好想揾一個機會再同佢合作。咁今次就係曲詞都係佢包辦啦。咁所以我哋都中間傾咗好多大家對於係咯人生嘅價值觀嘅嘢咯。咁所以最尾就將我哋呢個價值觀放咗喺我哋嘅創作度。你嘅人生價值觀係乜嘢呢？就係你遇到痛嘅時候，你唔好逃避佢，你要去攞佢出嚟，去檢閲自己嘅成長有幾多。邊句歌詞或者邊一段你覺得好 fit 嗰個 topic？好 fit 啊！係啊，即係邊句話你最中意啦？應該話聽風幻想想每幕也記得，即係可能有啲嘢你會想保留住佢，而唔係想忘記佢咁樣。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Jer。咁咧嚟緊我嘅演唱會咧就會喺11月30號同埋12月1號度舉行嘅。咁嚟緊如果大家反應熱烈嘅話咧，就可能會有加場㗎。咁希望到時會見到你哋每一位可以入場支持我啦。拜拜。